今日咧就嚟將呢個筆記本咧就換電池啦，咁啊舊嗰個已經插出嚟啦，好肥啊中間呢粒，仲有順便升級埋一個內存條，咁啊呢個係8G 嘅，咁啊呢一部咧係一個大耳嘅筆記本，一個話獨立顯卡嚟嘅喎呢個，哇！咁呢一個咧係固態啦，咁啊系統盤呢一個就係呢一個機械硬盤。而我而家跟住咧先換呢一條嘢，8G 海力士嘅，呢個就原本係4G 嘅。OK，咁而家咧就裝翻上去。裝上去就好簡單嘅喎，呢個冇乜難度嘅呢啲。咁你筆記本好多人屋企都有筆記本嘅，即係平時唔用嘅話，真係攞嚟升級完之後咧，辦公啊各方面咧就比較流暢啲咯。即係呢啲係我個人認為嚇。平時咧我就比較少去專登去積埋啲電腦嚟整嘅呢啲。因為畢竟咧，我哋做手機㗎嘛，係咪？如果整埋啲電腦咧，就跨行業㗎啦，相當於係。咁被逼無奈啦，附近咧真係揾唔到搞下啲電腦相關嘅嘢嘅，所以自己兼顧埋啊呢啲嘢就冇辦法嘅，係嘛？一陣打螺絲嘅時候咧，就要放首歌俾大家聽下啦。OK，咁啊而家裝好咗，再錄埋俾大家睇下而家嘅配置係點樣嘅，O 唔 OK？咁入邊咧我就已經裝咗盧大師嘅啦。一陣間再打開俾大家睇。